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呢個2024年最勁嘅一個新消息嘅。咁就係咧，大家睇標題都知道啦。咁就係 Nikon 咧收購咗 WED 啦。咁喺開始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對今日呢個消息有咩意見咧？下面一齊討論下嘅喎。咁大家睇到咧，即係呢個 set up 嘅時候咧，咁知道咧又係要講一啲消息啦。咁對上一次試過同大家傾究竟 Nikon 即係點樣由呢個即係興盛走到去走下坡，然後就 set 救全家係啦。咁今次仲更加犀利添。咁講到咧即係呢個收購行為啊。咁講翻起咧 WED 係一間咩公司咧？咁就係一間電影機嘅公司嚟。咁喺即係我入行嘅時候啦，已經係即係一路睇住即係 WED 嘅幾犀利。咁嗰陣時係哇覺得哇 WED One 喎，即係一好即係好耐年前嘅電影機啦，拍出嚟好有質感喎。哇！咁當時就即係有啲歌手去美國專登拍 MV 啊，攞住隻 WED 咁，我同啲 MV 導演就傾話好鬼靚啊拍出嚟。咁當然啦，即係好多因素啦，燈光啦、美術啦咁樣。咁但係就一部即係唔係 ROE 嘅機就 WED 呢個牌子出嚟咁幾勁喎咁樣。咁後尾咧即係輾轉我自己幫啲導演拍 MV 啦，有用過 WED 啦，咁拍一啲唔同嘅MV 啦、廣告啦，都有係 WED 嘅機嘅。咁呢間公司其實出嘅機其實就唔差嘅。咁當然啦，即係你同其他電影機可能 ROE 咁係一啲截然不同嘅嘢啦。咁譬如WED 最出名係咩咧？咁就係啲格數高啲啦。咁 ROE 出名就係嗰啲即係堅通啦。咁大家呢個都係公認嘅。咁有唔同嘅嘢，咁可能電影啦，又或者廣告咧，都會因應唔同情況去用。咁好，大家睇美劇好多都係有 WED 嘅存在啦。咁好啦，咁唔講咁遠啦，咁講翻啦，即係今次呢個咁勁嘅消息啦。咁其實早喺咧，即係之前 Z9咧更新有 N-RAW 拍攝嘅時候，大家都會問啦，即係你 Nikon 唔怕嘅咩？因為 WED 出名咧，即係因為佢揸住個內錄 RAW 嘅版權啊。咁呢樣嘢咧就係令到好多廠咧唔敢擺 RAW 入去啦，或者係擺咗入去都俾人告嘅。咁呢樣嘢咧。咁WED 好中意告人嘅，咁當然就唔會咧少得咧 WED 去告Nikon 啦。咁但係 Nikon 作為一間咧即係叫百年企業啦，咁亦都好可以話係好傳統保守啦。佢咁安全嘅間企業，點解會你覺得會冒險先？咁梗係唔會啦。咁其實咧佢當然做咗準備啦。我先賣個關子先，咁大家聽埋落去啦。咁佢就俾WED 告啦。咁又哇點解你 Z9有喎啊？咁唔得嘅喎，咁我哋而家 WED 告你啦。咁後尾咧，經過輾轉反側1年咧，咁就你諗下啊，咁嘅百年企業點會冇準備去出一個內錄 RAW啊？咁其實就我覺得即係一向我都唔擔心佢會收翻個 RAW。其實呢樣嘢真係，但係即係佢嘅準備係究竟佢係點樣去做啊？咁大家其實都估唔到嘅，因為呢啲係即係啲公司嘅。咁同埋咧就係咧，其實大家如果即係我諗大家未必會即係可能留意相機啦，未必留意 Nikon 一啲新聞嘅。咁其實 Nikon 咧係除咗係一啲影像嘅業務發展之外咧，做好多叫做即係前瞻性嘅嘢，就係咩咧？即係佢會收購一啲公司嘅，即係好似我哋平時拍廣告啦，咁有用到一啲機械臂啦。咁其實嗰啲機械臂好似啲工業生產啲喐嚟喐去嘅，咁就佢有收購好早已經收購咗一啲公司啦。咁收購一啲 AI 嘅公司啦。咁大家都知即係相機而家有 AI 都係即係嗰類嘢嚟㗎嘛。咁佢一早已經收購咗啦，又收購一啲 AI 嘅識別系統嘅公司啦。咁又收購過一啲咧即係 AI 嘅。即係菲律賓嘅公司啦，英國啊、美國啊都有收購過，直頭收購呢啲係菲律賓係偏金屬嘅公司。咁所以咧，即係其實 Nikon 即係佢喺好腳踏實地嚟做好多嘅即係嘅嘢啦。咁起碼即係佢知道自己冇或者佢能力有限嘅時候，咁其實佢會做一啲收購動作啦，去買一啲技術嘅翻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要睇到 Nikon 一路嘅策略就係咁樣進步啦。咁所以就係今次收購 WED 呢間公司咧，你話意唔意外咧？其實你可以話好意外嘅。咁大家係好哇嘣聲爆炸，即係今日我相信即係大家睇到新聞、聽到新聞就知道啦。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咁因為其實
我哋通常見到 Nikon 嘅做法就係咩咧？佢會收購啲公司翻嚟啦，然後嗰啲公司會繼續佢嘅業務啦、工作啦，咁然後佢會帶到一啲技術咧去一啲佢哋嘅產品上面嘅，咁好似即係大家用緊嘅相機一樣，咁好多技術咧都可以擺到上去啦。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好嘅。咁希望咧即係之後咧即係可能一啲新嘅技術合作啦，咁就可以咧就令到咧 Nikon 嘅即係 product line 啦或者產品咧更加好、更加完善嘅。咁大家就會問到啦，咁其實即係Red 咧嗰啲電影機咧就唔係用 Canon 嘅 mount 啊、CMOS 嗰啲咁樣。咁其實呢個咧，其實喺早喺即係 Red 要出 RF mount 啊、EF mount 之前咧，其實就已經係講緊有冇機會做 Z mount。咁呢個係後話啦，即係呢啲另外一樣嘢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 Red 而家新嘅，譬如 Komodo 啦、Raptor 嗰啲咧，或者Raptor 嘅 XL 咁樣啦，啲新機咧，全部都係用晒 RF mount 啦，咁轉又可以轉 EF mount 啦。咁究竟佢哋會唔會轉做 Z mount 啦？又或者佢加多個 Z mount 落去咧？咁呢個未知之數嘅。咁睇下會睇佢公司會點樣發展，點樣落去啦。咁但係咧，我相信我都幾肯定咧，喺 Red 嘅收購入邊咧，其實大家會睇到就係一定係會有啲嘢咧放翻喺佢嘅 border line 度啊！咁呢樣嘢我相信咧，即係唔會走雞嘅啦，即係好似佢之前收購啲 AI 公司啊，一啲金屬嘅即係菲律賓嘅公司啦，唔同嘅收購嘅公司，佢哋都會集合啲技術喺一齊。咁呢個咧，我都覺得係一個令人幾鼓舞啦，同埋對 Nikon 呢個品牌樂觀嘅原因嘅。咁啊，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咁啊希望咧大家下面一齊熱烈啲討論，睇下大家對呢次嘅收購有咩意見嘅。咁另外就係話啦，即係究竟業界啊，電影業界又或者係廣告業界咧，點樣睇呢次事件咧？即係我下一集咧會同呢啲朋友咧做一個訪問啦，或者係問下佢哋啦，係啦，睇下佢哋對咧，即係究竟手上嘅 Red 啦，即係佢哋好多，即係你知啦，做開廣告電影呢啲咁嘅行業。即係好多時都要用 Red 啦、ARRI 啦，即係啲電影機啊嘛。咁佢哋對呢個咁嘅消息有咩睇法？咁啊記得咧下一次咧都要留意下啦，即係呢條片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